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我嘅頻道，我係菜狸貓。咁我今日嚟咗呢一個 YOHO Mall 啦。咁究竟我要嚟呢一個 YOHO Mall 做啲乜嘢呢？咁就話說呢，我睇到人哋話呢個 YOHO Mall 而家搞緊迪士尼比斯嘅一個 Proof，所以呢，我而家就要過去中庭嗰一度去望下究竟嗰個 Proof 係點樣嘅。因為咧，我對於迪士尼啊，又或者係呢一個比斯，其實係非常之有興趣嘅。咁我哋去到嗰度之後，先至再睇下有啲咩睇啦。咁我已經嚟咗中庭啦，咁你會見到後面就係嗰個迪士尼比斯嗰個 Proof 啦。咁呢一邊係我啱啱喺影過嚟嗰個入口位嚟嘅。咁我哋而家就行過去睇下究竟有啲乜嘢睇啦。咁其實佢嗰個 area 係非常之細，真係零零舍舍得呢一度嘅啫。咁都明嘅，因為每一次佢哋喺 YOHO Mall 呢一度擺嘅所有展覽都係咁上下嘅 size 嘅啫，唔會話實在太大。尤其是就係放中庭嘅一邊呢個位，咁佢就係呢一個啦。Live Like 角色聯盟期間嘅限定店，咁有個拱門，咁有個好大嘅壓落可以俾你打卡。之後咧，你行去經過嗰個拱門咧，就係呢一個玩轉老朋友嘅角色公仔。有呢個阿修，然後有阿手啦。咁啱啱嗰個位嘅右手邊呢，就係佢哋嘅其他周邊產品啦。有呢一個應該叫做盲盒類嘅嘢㗎啦，呢啲都叫，雖然佢唔係盒，係波波變臉鎖匙球。點樣撳佢可以變臉㗎？定係因為我未買插唔到？誒得㗎喎！呢個，原來佢係咁樣變臉嘅。呢一個就唔係喎，呢個。點解突然之間會有個怪獸大學嘅寶喺度嘅？佢呢啲 mix 咗㗎咯喎，已經呢一個係 Toy Story 喎，三眼仔啦，跟住怪獸大學嘅大眼的多啦，咁呢啲都係 Toy Story 同埋毛毛嘅襟章。咁佢呢一個原來買滿咗一套，佢就會送個呢個旗俾你嘅。之後下面就係一啲吊飾，咁亦都有其他嘅。佢嗰個迪士尼比斯嘅一個嗰個動畫係啊，突然之間撈唔到點樣講。咁我好記得呢個阿修俾我嘅第一個印象係呢，佢簡直係配角中嘅配角。因為佢喺入面咧，其實得兩個對白㗎咋。就算係得，即係我哋香港係 Jeffrey 配音啦，佢都係得佢其中嗰啲音效啦，即係嗰啲咁樣嗰啲表情。之後咧，就係佢最後咧會講咗一句好嘢咁樣，然後就完咗啦。咁跟住啱啱喺呢一個轉過嚟，即係襟章位轉過嚟，就係而家應該最受歡迎嘅優獸大都會2啦。咁就有阿力同埋朱迪嘅盲盒。呢啲米粒公仔好得意㗎，睇下佢有呢啲款式。咁跟住有 hand cream 啦，呢一啲就證件套啦，仲有個大啲嘅盲盒添。唔係，佢應該咁樣講，佢係一樣 size。
嘅，但係就唔同款咯。之後就有啲綁頭髮啊、散紙包啊，仲有個書包添啊！個書包就係呢個嗱，朱迪書包。咁跟住後面呢，又變翻做 Inside Out 啦。有佢哋嗰啲標喎。然之後就鋪筍啦。咁佢後面其實有佢哋呢一個迪士尼皮斯嘅行李箱，連呢啲旅行袋都有。呢啲旅行袋我覺得好用嘅位係咧，佢可以有呢一個位咧，可以俾你掛喺嗰個篋嗰度咧。咁你拎嘅時候都會方便啲咯。但我本身已經有，都唔使話特登買。咁有呢個應該可以叫做買餸車。佢係 Inside Out 嘅買餸車。跟住另外一邊就係 Toy Story 啦。咁就文具嚟嘅，有 Baymax 添。咁我諗最受歡迎係咪就係三眼仔？所以佢好多其實都係三眼仔嘅嘢嚟嘅，包括呢一個成套 Pandora 嘅首飾都係三眼仔嘅公仔啦。跟住有個煲，咁就有毛巾嗰啲啦，環保袋啦。然之後就有淋淋滲滲嘅嘢啦。跟住呢一啲都係環保袋嚟嘅喎，原來你睇下佢係環保袋嚟。咁跟住有呢一個，呢一個係奸角嚟嘅，你有冇睇到佢咁可愛？其實佢係奸角嚟，我冇諗過。有呢啲咪冇條啊！其實我唔懂咧，佢講。呢個貼紙嚟㗎，佢呢度寫住直送貼紙喎，但係佢摸落去係硬骨骨嘅，即係佢入面係貼紙。之後呢啲就係立體嘅拼圖鑰匙圈啦，即係鎖匙扣啦。然後就旅行袋啦，玩具。咁跟住呢邊就有佢嗰啲模型公仔啦。咁有水杯嗰啲啦，都唔係水杯嚟嘅，我誤會咗，佢係加濕器嚟。咁有啲，咦？點解會零零四四有個史迪仔喺呢度嘅？咁搞笑嘅？呢一個係嗰啲拍燈，即係你拍佢咧，佢就會着燈嗰啲嚟嘅。之後就有啲玩具咯。我對呢一個係最有興趣嘅牙醫公仔，應該就係你撳佢嗰個牙，睇下邊一個中到嗰個就係輸嗰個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行去斜對面啦，因為另外嗰邊比較多人，都係 Toy Story 嘅，不過就佢係香薰棉球嚟㗎呢個。呢一欄應該全部都係香薰啊、香水嗰啲嚟嘅。你見到佢嗰啲都係香水啊，啱啱嗰個係香薰啊，跟住下面就洗手液嗰啲啦。咁我竟然好難得地見到 Chip and Dale，
因為我本身係中意 Chip and Dale，所以我見到佢難得地見到佢哋咧，我就覺得非常之開心。但係點解呢一個咁動漫 feel 嘅？好搞笑啊！呢個 Cinderella 好搞笑啊！咁之後就到呢一邊就係啲動物嘅嘢啦。係啊，冇錯，個顏色啊嘛。咁有佢嗰啲狗狗嘅帽啦，俾狗狗玩嘅玩具啦，波波啦，哦，嗰啲狗狗最中意聽嘅聲就係一聽到呢啲聲，啲狗狗就會知道我有得玩啊！耶！圍巾啦，咁呢啲應該就係涼氈。感覺係咪因為夏天，所以係呢啲物料嘅氈同埋衫仔都有㗎。咁呢邊動物呢邊之後，另外一邊都有動物㗎，有動物嘅床啦。夾雜住有啲繡花帳啦，跟住 cushion 啦。又係阿修喎，狗狗嘅牽引繩啦，佢哋嘅水樽啦，其實好靚啦，但係我已經又冇需要去特別。跟住呢個床食嘅玩具嚟嘅。然後呢啲就係嗰啲拉力繩同嗰啲狗狗玩嘅。哇！呢個係人寵共用水瓶嚟嘅喎，即係你裝完水之後，除咗狗狗可以飲咧，你自己出街又可以一齊用。哦，呢個係另外一款嗰啲寵物嘅狗狗玩嗰啲床食玩具。咁跟住人睇完狗狗嘅就睇返人啦。咁人就有襪襪啦，同埋亦都有呢一個 T 恤啦。我終於都記得啊！呢一隻咧，我啱啱話佢係壞蛋熊，係啊，佢個名係叫盧素。你睇佢個樣，我冇呃你，佢真係一個壞蛋熊嚟。跟住有彈弓狗啦，仲有胡迪。跟住沙曼仔呢件好靚喎，我覺得佢個質地。咦？好難得地有阿 Jack 㗎。咁行過嚟呢邊咧，啊呢個好靚喎！哦，呢個嚟㗎，佢係木製嘅燈架啊，即係佢有得睇呢個圖，但係就呢度冇得望咯。咁佢就有相機，呢啲就應該係尿袋嚟嘅。跟住呢個相機貼紙，哦唔係，即影即有相紙嗰個貼紙，兒童嘅數碼相機。呢一個係你哋驚，如果唔見電話咧，你可以掛喺嗰個機殼入面，然後即係咁扣住條頸。咁就可以唔怕會唔見咯。咁跟住有風扇啦。咁呢個風扇令我諗起露營就隔離呢一個。咁應該就係露營用，或者你喺屋企你鍾意擺喺度慢慢坐都得嘅。跟住呢一個係咩嚟嘅咧？佢係摺疊箱，應該係儲物箱嗰啲嚟嘅。咁最後咧就係行呢一個盲盒區啦。呢度呢啲就全部都係盲盒嚟嘅。你見到呢啲
一辣都係盲盒。跟住另外呢邊都係啦。除咗盲盒有模型咯，呢個自己砌嘅模型，佢係自己砌㗎。呢度咁又有呢啲玩具啦，跟住有反斗車王嘅盲盒，係咪都唔算係盲盒㗎啦？因為佢本身就已經話咗俾你知係邊一款車嚟㗎啦嘛。呢個係咪扮緊呢個香港的士？唔係啦，佢已經答咗我啦。香港市區的士冇錯，呢個就雪糕車。咁之後就到呢度啦。佢呢一個反斗奇兵30週年掛飾係幾靚，我覺得呢個。好似嗰啲人咧去演唱會，你攬住條帶可以扮工作人員嗰啲。呢一個係立牌，跟住繼續係呢一個盲盒嚟嘅。下面呢一層就比較多史迪仔啦。OK，咁就大概係咁樣啦。呢一度成個 proof 就係得咁少，咁嗰度有一隻好大隻嘅阿修，非常之得意嘅阿修。咁跟住咧，有啲呢啲打卡位咯，有呢個反斗車王啦，有隻三眼仔，咁就係 Toy Story 嘅。跟住就有呢一個怪獸大學啦，然後就係呢一個 Inside Out 啦。你睇下阿修應該係我諗出咗之後最受歡迎啦，因為新出嗰啲得佢有粉嘅，其他嗰啲冇嘅，即係咩阿蕉啊、阿燕嗰啲。咁跟住咧。呢一個呢，其實我自從知道咗佢哋兩隻嘢嘅真名之後，我都好少可叫佢做毛毛，我已經叫佢做蘇利文。而呢一隻我都已經少咗叫佢做大眼的多，我會直接叫佢做米高華素基啦。咁同大家科普一下啦，點解呢一個 Proof 呢好似特別多動物嘅嘢啊？因為呢YOHO Mall 呢一度呢，其實係一個寵物友善嘅商場嚟㗎，所以呢，佢可能會比較多賣狗狗嘅嘢，同埋佢其實呢個商場入面呢，係有一個狗狗嘅 supermarket 㗎，即係其實所謂嘅 supermarket 都未至於好似出面咁大啦，但係佢都係俾你放地下行咯。咁就成個 proof 就係咁樣啦，已經行晒㗎啦。咁今次呢段片就拍住呢度先啦。如果你哋都喜歡我嘅影片，歡迎你哋俾翻個大大嘅 like 我啊，因為你哋嘅鼓勵會係我拍片 upload 片最大嘅動力嚟嘅。我係菜泥貓，歡迎你哋下次再嚟睇過啊，拜拜。